喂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想繼續講留日計劃啊，Brian 啊呢條片啦，個漣漪效應好誇張喎。我記得我出嘅時候呢，我出呢條第一條片係講佢嘅時候呢，都冇乜其他 YouTuber 去留意呢件事噶。咁其後啦，呢個募捐計劃啦，Brian呢個留日計劃啦，呢條片就越嚟越紅啦，就越嚟越多人討論啦。甚至我最新見到佢嗰個點擊率已經去到10幾萬啦，真係好誇張啊！點解啊？佢嗰個呢段片會咁成功咧？我用成功呢兩個字去講啦，即係正所謂黑粉都係粉啦。唔知大家同唔同意啦？即係我就會分析返，其實有幾個原因咯。咁喺未開始之前呢，就麻煩大家可唔可以幫手呢？撳個訂閱掣啊！小弟啱啱開始做頻道啊，希望大家能夠成為小弟嘅早期訂閱者啦，多謝支持啊！就好多時候睇 YouTube 呢啲免費資源嘅朋友呢，都係一啲你口中所講嘅過住重重複複生活嘅人啦。即係社會嘅社畜啦。你突然拍條片出嚟，話要告急，話要攞錢，關乎你即係你拍開嘅片啦，即係你個頻道啦，更新嘅次數啦，同埋嗰個質素啦，似乎都係一般噶。加上你嗰個訂閱者咧，其實都唔係話好多啦。咁心急叫人做會員，會唔會似乎真係心急咗少少咧？似乎呢條告急片會唔會成為咗壓垮你嘅頻道嘅最後一根稻草呢？其實喺呢個經濟下行嘅年代呢，其實人人都冇錢噶啦，個個都勒緊褲頭啊！你咁直白去拍條片啊，叫人去伸手攞錢啊，難免會引起眾怒啦。大家網民即係都傾得沸沸揚揚啦，因為咁咧就你段片啊得以即係瘋傳啦，可能就係其中一個原因啦。事態發展落去咧，其實就好多唔同嘅 KOL 咧就不斷拍一啲相關嘅片段啦，令到好多人更加好奇喎，就想睇翻嗰個 Brian 嗰段原片喎，加上好多網民啊，好多普羅大眾啊，都一般有一種叫做憎人富貴啊，厭人貧啊，睇人仆街啊最開心啊，啲咁嘅即係普遍人嘅劣根性，可能叫做有啲咁嘅心態啦。即係做新聞嘅，我諗都知啦，即係負面新聞啊，永遠係最多人睇嘅。你所謂嘅好人好事啊，正能量啊，嗰啲咁嘅片咧就未必多人睇嘅。因為唔夠爆，唔夠引起話題啊嘛。同埋咧，即係點解啲人會棘入去咧？可能啲人唔係真係睇片嘅，可能啲人睇留言嘅咋。即係正所謂識睇啊，一定係睇留言噶啦。就令到呢段片啊，令到 Brian 呢段片啊更加爆紅啦呢幾日。其實我都叫做冇乜資格俾意見啊 Brian 大哥啦。因為我都係啱啱開始呢個 YouTube 嘅生涯啦。但係我就好鍾意睇啲在日港人嘅 YouTuber 啦，譬如Benjamin 啊，同埋 Andy 哥佢哋啊，大 J 啊，好早已經開始留意佢哋啦，亦都睇住佢哋嘅成長啦。隨住時日嘅轉變啦，佢哋個方向亦都成日都有啲更改啦。好多有啲 YouTuber 咧就叫做話係靠自己嘅日本老婆去增加流量啦。我覺得都冇乜所謂嘅，始終都係一啲正當同埋合法嘅事情啦。加上好多港男啊對日本妹好有情意結啦，即係好想識個日本嘅女友啦。無可厚非咧，都係會利用另一半去做話題啦，同埋即係好多港男都想學下點樣去識日本妹啊嘛。自然佢哋嗰個 YouTube 即係呢啲初代 YouTube 在日港人 YouTuber 咧，就個流量都不斷成長啦。其實即係我覺得 YouTube 呢行咧，其實都好大競爭噶啦，已經即係因為啲前輩咧，即係已經其實佢擁有一定嘅 fans 個基數啦，同埋而家做話題咧就越嚟越難啦，因為好似之前咁樣 Covid 咧就Covid 咗幾年咧，就好多人都出唔到國咧，
對一啲在日港人咧好有優勢啦。咁佢哋可以拍片去提供一啲日本最新嘅資訊啦，同埋風景俾各位出唔到國嘅朋友睇啦。但係而家通咗關之後咧，就啲人可以即係親身去日本啦，就唔需要再睇呢啲片啦。咁同埋即係早前就好多人好好奇一啲移民嘅資訊啦，點樣去移民日本咧？而家亦都好難拍啦。即係好多人都即係而家呢方面都好多人講啦。咁就另外其實我覺得Brian 咧，唔知係咪模仿呢個老高個風格咧？即係成日都同佢老婆一齊拍片咧，但係就佢老婆咧就唔出聲，好多時候都阿 Luna 咧都坐喺度靜靜咁聽阿 Brian 喺度發表一番偉論啦。咁啊 Luna 就時而點下頭啊，或者俾啲微笑咁啊。呢啲就係好似係老高與小茉嘅風格咁嘅 feel 啦。其實就會唔會話可以可以增加多啲互動咧，同阿 Luna。同埋因為咧，佢嘅頻道咧本身就話叫 Brian 在日本啦。其實佢老婆嘅角色係咩咧？Brian 會唔會有少少自我中心咧？其實好多時候有啲人都係鍾意睇啲情侶拍片啊，或者兩公婆啊咁樣。其實佢哋又可以利用呢個優勢啦。因為好多人都好多單身狗啊，或者好多人都好鍾意睇一啲情侶嘅互動啊，增加個幸福感啦。見到佢哋咁樣，代入咗佢哋咁啊嘛。加上咧，其實兩個人做 YouTube 咧，都嗰個優勢都係好明顯啦。可以揾個去做下字幕啊，打下字幕啊，或者剪下片啊。揾個去拍片啊。我又覺得佢哋都算係啱啱起步嘅 YouTuber 啦。做咗幾個月，冇需要伸手去問人攞錢去做外包咯。你又唔係話好似做到叉雞嗰啲規模咁大咁樣。你其實呢啲嘢可以自己做噶嘛，咁就慳翻個成本咯。其實就好多時候都呢啲嘢係又係講包裝咯。譬如你真係想做一個去教，因為我聽你講話阿 Brian 你講話係做嗰個夢想係教人做 YouTuber 啊嘛。但係你自己都本身都要告急，要問人攞錢啦。變咗你點樣教到人做一個成功嘅 YouTuber 咧？同埋你嗰個我睇有啲頻道譬如好似小船咁啦，都係教人做 YouTuber 啦。但係佢亦都係會 show 一啲自己喺外國啊，去唔同地方去旅居啊，去玩啊嘅片段啊，會俾人哋有一個好成功嘅印象咯。我覺得你唔係你喺你嘅角度咧，唔係賣慘啊。你唔係張志恒啊，你唔係文文啊。因為你又冇幾個仔女要養，你加上你又話你有兩個家姐喎，仲要有個強大經濟支援喎。我覺得你唔係去 sell 呢啲嘢咯，唔係賣慘咯，係要我諗你要再改個另外自己個 package 咯。我唔知你係咪因為劍走偏鋒啦，特登拍條片出嚟，諗住高一高個收視啦，增加啲黑粉啦，去咁樣做啦。我就諗唔明咯。其實就以下我就有感而發咯。我講嘅嘢都係因為我自己都唔係我自己都做咗 YouTube 冇耐嘅啫。其實我都要告急下先。希望有聽我嘅朋友咧都覺得我講得有趣啊，或者係想吸收想知道下網上最新嘅熱話，不妨我告急下先。幫我訂閱我嘅頻道啊，幫我撳我訂閱掣同埋俾個 like 啊。我今日講嘅嘢就係咁多啦，多謝晒大家，拜拜。